上11啦。要食嘅係海膽。不過我哋已經訂好咗咯，3碟小品3本連續有海膽。海膽湯、明天海膽湯，一個豆海膽，好多海膽。海膽味。好脆，太乾。喺度等。呢叫咩湯？撈完之後，每一啖都係海膽。哇！呢個好似係好明，但係好冰喎，睇到黐線雪糕嘅冰。